少少拗，但係因為咧好多唔同嘅隊同時表演緊啦，咁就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啊 AKB 嗰啲啊，總入場可能都萬零人，有冇啊？萬零唔止萬零人添。黐線，西霸低喎係咩事？啲 fans 都係中意打 call，即係打 call 就會可能跟個音樂嘅節奏，跟住嗌啲應援嘅口號。係冇啊！跟住就走。哦，嗱，好驚我係多數係好難揾你，即係你要揾啲廣告，你揾啲 sponsor，你係唔係淨係靠呢啲嘢，定係你都有啲其他嘅？基本上我哋都唔會靠廣告同 sponsor。咁點賺錢就係、我哋每場 live 之後咧就會有特點會啦，就同我影相嘅環節，咁就喺嗰度賺錢咯。有一個我唔知係 idol 係好日系嘅小女，跟住有啲男人係寧願俾好多錢，佢就係鬥佢把聲。喂，呢個唔講得，呢個我孭埋。我真㗎！我哋今日嘅嘉賓係，大家好，我係香港本地嘅日系偶像770。喂，歡迎歡迎！喂，其實咧呢個名就幾得意嘅，係因為你係寫770係咪日文 Nanase 係咪？喂，點解你會知嘅？我學咗1年日文，跟住我失敗，點解？因為我覺得太難。但係應該廣東話難啲喎。唔係，真係唔係咩？因為日文呢，你係好多嘢就係、要死背，即係嗰啲你點樣講？你識唔識日文先？哇，有啲慚愧，其實我係唔係太識日文㗎。但係你係香港本地嘅日系 idol 係咪？係啊，我之前係有學過2堂日文嘅，但係佢學啲嘢太初階咧，我又覺得好悶，跟住就冇再學落去啦。但係其實即係佢學 grammar 嗰啲咧，我就覺得係啊，跟住我就。但係啲 fans 唔介意㗎。我之前有啲日本 fans，我同佢講唔到嘢，跟住可能佢哋覺得好可愛、好 Q，跟住我就覺得咁其實我好似唔使學啦咁樣咯。咁你可唔可以介紹翻呢一個 Monochrome 嘅係咪香港嘅日系女團？係啊，我哋 Monochrome 咧，我咪要好詳細咁樣講。我哋 Monochrome 咧就喺4年前喺呢個嘅2022年成立啦，跟住喺成立嘅唔係，sorry，喺呢個組團嘅過程咧，我哋都去咗 TIF，即係全世界最大嘅偶像嘅 fest 咁樣。偶像嘅 fans，即係唔喺漫畫線啲 fans 唔係嗰啲啊，係啊，因為我哋係點講咧？即係中國香港嘅 festival 嘅。唔係啊，日本嚟㗎。啲日本嘅個 fest，日本係就即係中國日本係政治正確。係當然係一定唔會俾人 ban。係跟住我哋就被邀請到去日本。即係你飛去翻鄉下，係飛翻鄉下參與呢個嘢。係啊，跟住就覺得哇，好犀利！我覺得自己即係唔係我哋啊？即係你覺得自己好勁。係啊，因為我哋係自己搞嘅呢一團。即係我哋係冇公司啦，跟住就但係可以入到呢一個咁。所以你係成班人 friend 咁樣。係啊。跟住就過咗去日本試下，係咪咁啦？因為其實我哋係做咗都3年先嘅，做咗3年之後咧，就有日本人咧就覺得啊，好似Monochrome 幾有 potential 喎，跟住就話要唔要去日本表演啦咁樣。嗱，咁我想問你班人係點樣成立呢一個 Monochrome 本身？即係你喺香港係點樣？係咪中堂啦、大學食？你哋點樣識嘅？我知一樣嘢係你係讀咗1年大學，跟住你話好悶收皮係咪？係啊，係咪先？但係佢哋全部都唔係，因為我讀書嘅時候識嘅。OK，so 你係咁樣啊？你係成班人去咗日本，已經認識嘅5個人一齊已經。我哋係5個一齊去日本表演，跟住之後開頭點解會組團呢？就係我同松鼠係 friend 啦，跟住之後我後尾識咗 Hinako，跟住我哋3個就話不如我哋搞一團idol 啦，因為我哋中意表演，咁我又咁啱嗰陣咧已經冇再做 idol，跟住就揾咗 Hinako 就揾咗佢嘅朋友Yula，跟住咧我哋撐一個，跟住我哋就揾
死啦！我哋揾邊個好靚女嘅人入嚟咧，跟住就松鼠就問咦？我呢個係男仔先至係會係咁點講咧？審美主義嘅。我哋都係啊，我哋你哋都係嘅。你唔覺得我哋成團都靚女嘅咩？OK。咁你講添咁你本身你同你 friend 係點樣識？哇！我同松鼠識咗10年啊嘛，跟住當初就係 cosplay 咁樣識嘅。即係你係中同？唔係小同。我哋係網友嚟㗎。ICQ。唔係。埋你後生應該唔識。我哋仲係 Facebook 年代係啊。Facebook friends OK。跟住嗰陣就係試過一齊放學就去舞，即係跳舞咁樣。因為嗰陣 Poly 仲可以入去㗎嘛，跟住就我哋係 Poly 對住塊玻璃跳舞，跟住就 friend 咗。乜嘢？嗰陣因為我哋練舞係啊 Poly U。即係你未入到 Poly U。係啊，我嗰陣。但係你中意去嗰度，又咪係型？唔係，因為嗰陣跳舞嗰啲練舞室好貴，跟住咧我哋就為咗慳錢。免費喺 Poly 嗰度。但係佢係一塊玻璃㗎。卡㗎。唔使。而家要拍卡。係啊。所以就而家去唔到啦。OK。咁你咁樣認識嘅。OK。咁你開始讀 U， 其實你去雖然係唔夠1年㗎，但係去咗邊間 U？ 我嗰陣係讀大專，讀緊 HKDI 嘅。咁就啱啦！你係學 fashion design 之類。我係學呢個室內設計啊，係咪估唔到啊？估唔到嘅。好多人都話估唔到。係啊，唔啱你咯。唔啱我，好啱我，一睇就知係啲咁有 sense 嘅人。呢個 Mono Info。Mono Info。OK。咁我哋睇下咧，有係咪4個成員？5個。喂，唔好意思，因為我睇好多相。哇，OK，呢個係邊個？嗰個就係松鼠。呢個。呢個係我幾號嚟？我知。呢個係 Hinako。Hinako 係。Hinako 係咪咩意思？唔係狗嘅意思。狗。我唔知啊。如果真係直譯嘅話 ，Hina 就係你死都唔知係咩添。Hina 係咪花嚟㗎？嗱我。才子。初啊，即係雞仔咁解。雞仔咯，佢哋。呢張相好啲嘅。係呢張相就有晒你哋啦。係。咁我哋係睇嗱呢個夫婦啊嘛。邊個啊？呢個夫婦。唔係。呢個夫婦。係白色頭髮就係夫婦。白色頭髮夫婦係嚇。咁呢個 Hinako 係邊個 ？Hinako 係粉紅色頭髮。呢個 Hinako。係。OK 係。咁呢個咧？呢個係 Yula Yula。OK， 咁松鼠咧？松鼠就係佢隔離呢個。OK，點解你係下邊咯？可能因為我高。係咩？因為我係最專你係嘛？唔係，冇呢咁嘅事。因為我係都1.7啦，跟住就比較。你1.7？我有1.7啊。咁高啊？係啊！我啱企起身，你 feel 唔到我都幾大隻㗎。你第一個最多人睇嘅 reels 其實有少少尷尬，你知唔知係邊條先？就係呢個。呢個睇下呢個幾得意喎，因為佢係一個運動場，係好似喺自己嘅世界咁樣。我唔知你係唔係故意嘅，嚟睇下，睇下啲聲先。呢個係咪 Sailor Moon 嗰啲啦？唔係，呢個係火影忍者。OK。咁你係依個場合係練緊定係？唔係啊，我嗰陣就已經係拍緊，跟住咧，但係因為我嗰邊嘅看台就冇呢個牆可以俾我挨住部手機，所以我唯有去中間啲嘅看台度錄。即係你係諗緊點樣可以抽多啲 views 嘅？唔係，我冇諗過㗎，原本。你唔係諗去抽水呢啲嘢？因為咧，我係純粹覺得咁我都冇嘢做，冇得閒，跟住就拍條片啦。咁樣最近紅咩咧？就係紅呢首歌咁啊，跟住就係拍啦。跟住點知咧，因為下面比緊賽，咁我冇。咁呢個 title 運動會大型寫四演唱係咪你諗嘅？梗係啦。因為你噴嘢，你好叻啊！你好識嗰啲點樣係啦？點樣玩嗰啲 viral 嘅嘢？但係我冇估到咁多人睇嘅。
係，但係呢個好勁喎，呢個係200萬，唔係，我屌400萬 view 數啊！400萬 view，我會做咗心嚇，我冇估到會咁多人睇咯。其實呢條片係啊。咁你你係2022年 Monochrome 開始，跟住你會算係開頭最多係乜嘢？係參與啲比賽啦，或者係乜嘢？你點樣開始有啲少少人關注你哋？死啦！因為咧，我原本已經有做另一團 idol 啦，但係停咗差唔多1年之後先開始 Monochrome 嘅。跟住，因為我做之前嗰團嘅時候已經有少少人睇啦，所以都係咁儲翻啲 fans 咁樣，即係冇話係由零開始嘅。咁點樣儲啊？哇！有一樣係漫畫線啊，cosplay 啊，係咪？係喎，又嗰陣係咁啱，我之前中意 Tom Fakie， 跟住之後我就去咗佢哋去咗佢哋嘅 fan meeting， 跟住之後佢哋有條片就拍到我同另一個女仔食咁樣啦，跟住之後啲人就留言哇770喎，跟住之後咧過咗陣，福正就揾我拍咗條片咁樣，就可能應該嗰條片就比較多人識我咁樣，但係條片已經冇咗㗎啦，已經係 delete 咗。OK， 但唔緊要咧，你已經有啲人係你自己 IG Monochrome IG 咁，呢啲人係佢哋嘅作用已經 OK， 冇所謂嘅。福正大哥。係啊，不過咧即係爆紅呢件事，你係覺得係因為呢個 Tom Fakie 嘅係咪？多香港人識咯，如果係香港嘅話，但係如果係可能 IG 多人睇就真係因為條片嘅，但係通常爆片都唔會爆個人，即係通常啲人睇完條片就哇好好笑喎 like， 但係唔會撳入去 IG 睇或者唔會認識呢個人咁樣噶嘛。係啊。咁你會覺得自己係好 E 嘅人？唔係啊，你係 I 嘅。我好 I 㗎。好 I 嘅。好 I 㗎。所以啱啱嗰條片咧，你好似有啲好尷尬，係認真嘅，唔係扮嘅。哦。係嗰下我真係第一反應，因為我冇估到啲人係望住我，因為樓下比恩賽好激烈啦。但係點解個焦點會放喺我身上？跟住我嗰陣係哇，好柒啊，覺得。跟住我就即刻哇走先咁樣。咁其實咧，如果你個樣搞 cover， 咁你個行為幾柒都冇所謂嘅。可能啲人係覺得係一個好可愛嘅位咯，即係一個好 Q 嘅。即係啲我有 friend 就話：哇！經過呢一件事之後，不如你試下行賣柒嘅路線咁樣同我講。咁我有一個嘢我就好想知道咧，係呢一個 idol 文化喺香港係點㗎啦？因為我都知喺香港都係有好多人中意去 maid cafe。係啊。咁你會唔會做？你會唔會係做呢個？你有冇試過？我係開頭係做 maid cafe 先㗎。哦。咁你係 maid cafe嘅出場嘅，會唔會咁講啊？你係我原本係 maid cafe 出身，跟住之後出身係，我中文差啫。係咪你已經好好啊？我哋講下 maid cafe 出身。係 maid cafe 出身，跟住咧做咗2間之後咧，我就轉咗去一間另類啲嘅 maid cafe 啦，因為佢係主要表演為主嘅，跟住就入咗去做咗一排 maid 之後咧，佢就話你要唔要做 idol 啊？跟住就叫我做 idol 啦，跟住我就哇正，我最想就係做 idol，因為跟住之後我就開始咗呢個 idol 嘅生涯咁樣啦。咁你係咪 maid cafe 入邊係咩啊？叫做咩啊？施魔法嗰啲嘢咯。係咪先？施魔法咯。嚇！你係咪要想 yes？我想睇下啦，我嘅認識係啦，因為我唔喺嗰啲啦，即係我唔喺嗰啲獨去成日去嗰啲地方咧。但係我都睇過呢條片啦，我覺得呢個係最勁嘅。你有冇睇過呢條片啊？呢個係片。日本啊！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睇過呢個。係啊。Please repeat after me. Repeat it after you. OK。佢個魔法好唔好？じゃあ行きます。一定好過香港㗎。フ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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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シャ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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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ニャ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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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ワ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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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ワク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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ドキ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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おいしくなれ。おいしくなれ。你知唔知佢做嘅咩？呢個啱唔啱？呢個做法啱嘅。咁
咁何君堯做得啱唔啱啊？佢算俾面，因為咧我有時咧做完即係叫啲同嗰啲客人同我一齊施魔法嘅時候咧，佢哋係咁樣，即係佢哋好咁做。佢哋會覺得好尷尬，所以就唔係好敢做出嚟。咁你可唔可以示範下你點樣做個嗰啲施魔法啦？我自己都有啲尷尬。好啦，我哋一齊施魔法。我應該尷尬啲㗎，係咪先？我係大男人啊，大佬。嚟。好啦，我哋而家將呢杯水變得更加好味啦！而家我一齊施魔法啦，好唔好？好啊，好啊。舉起兩隻手指。好，兩隻，可以。冇 sorry，可唔可以嚟過？係，我意思佢啦。我要講，你講我講，係咪先？OK。我意思佢啦咧。おいしくなれ。おいしくなれ。おいしくなれ。もえ。もえ。汪汪。喵喵。哇，已經好飲啦！哇，幾好飲啊！哇，好飲喎。正啊！哇，就係咁樣。超尷尬。係超尷尬，我覺得我嘅智商係有可能有位鬼佬係蠢啲嘅，可能有90落到70幾啊！我秒間。正常係幾多啊？100咯。有咁低咩你？唔係鬼佬係蠢啲噶嘛？有咁蠢咩？冇。係。冇，你係鬼佬入面算聰明啦咁。係啊，其實我去過香港同埋日本就好撚尷尬。唔係我唔係嗰啲啦，但係我即係咁講。跟住咧，都係我 friend 上去，唔係我㗎，係咪？跟住係。我朋友就好想去，係。跟住我哋一齊食。佢哋全部係食同一樣嘢咯。蛋包飯。嗰啲咖喱蛋嗰啲蛋包飯。exactly。跟住有個架仔，佢係咁樣，佢係好奇怪。佢擺個電話係即係咁樣擺個電話喺嗰度啦，睇啲動漫。跟住佢叫嗰啲 maid 就過嚟同佢一齊睇啊！即係佢就嗰啲啊，跟住佢擺咗兩個公仔同佢一齊睇咁樣，我都極鉗啊條友。但係往好嗰方面諗，即係佢有童真咯，即係其實佢除咗睇動畫都唔會對你做啲咩。咁就好啦。咁你去日本有冇經歷過嗰度嘅 idol culture？即係我唔係講淨係 make cafe，但係你有冇經歷過日本嘅真正嘅 idol culture？我淨係有睇過 show 咯，其實我好少追偶像嘅。我之前係有睇舉辦，但係舉辦喺好耐之前已經解散咗咁樣，係，所以我係未試過真正咁樣去日本睇我中意嘅隊咁樣。咁你覺得咧？嗱嚟講你 idol 嗰啲嘢啦，咁日本就好興，香港好似呢幾年越嚟越興嘅。係喎，呢幾年入面咧多咗好多隊咯，原本可能得20隊左右，而家有60-70隊，而家仲多啊！而家有60-70隊。咁造星會唔會啊？造星會唔會有 idol？會唔會本地日系 idol 嘅？好似冇喎，真係。點解？造星人嚟講，即係全部。我會好簡單講，好簡直講 ，Collar。你好直接喎，呢啲係剪入去嘅。你 Collar 咧，你睇啲連登仔，你喺香港人就話：我做乜睇 Collar 啲女仔咁 seven 咯？即係點解有咁多 idol group 有啲女仔咁可愛咁啱香港仔嘅口味，又唔會係 ViuTV 唔收嗰啲，即係。其實好多，其實你會好受歡迎。我覺得 Monochrome 成個日系個 vibe 會香港嘅市場好受歡迎。咁點解係冇咩咁即係大眾化，仲未去到呢個？真係唔知點解喎。但係好似而家越嚟越偏向大眾嘅，因為我見到有啲好出名嘅 KOL 啊，就開始做呢個地下偶像咁樣。咁我想問嗱，你做 idol 嘅時候，係。其實你點樣賺到錢嘅？因為我哋都知嘅，你做KOL 啊、YouTube 啊，多數係好難揾你，即係你要揾啲廣告，你揾啲 sponsor，
你係唔係淨係靠呢啲嘢，定係你都有啲其他嘅？基本上我哋都唔會靠廣告同 sponsor 噶，因為我哋而家呢個定位好奇怪嘅，即係我哋可能好多 follow 啦，但係又唔係真係好多人識，即係可能follow 親嘅都係覺得幾靚女先 follow，但係佢甚至唔知你係咩人咯，可能有啲人以為我係日本人，跟住但係 follow 咗我，跟住後尾我可能 follow story 就話講中文咁樣啦，跟住先知原來你係香港人嚟㗎咁樣咯，咁點賺錢就係、我哋每場 live 之後咧就會有特點會啦，就同我影相嘅環節，咁就喺嗰度賺錢咯。即係你係有啲 fans 係寧願俾錢同你一齊影相。係啊。哦。佢哋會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回憶，因為表演完即係 simple 嘅，OK，明。哇！唔係係好人嚟嘅，佢哋係劫富濟貧。OK，佢哋全部都係羅賓嚟。唔係啊，OK，我哋西方人唔會講 sim 啫，但係可能係呢個亞洲文化唔同。我要好好咁樣保護我啲老闆。咁 OK，咁佢哋係咁樣啊，係咧簽個名嗰啲啦，都係寧願俾錢啦。係。會唔會有啲其他嘢會做？其實係睇你底線咯，但係我識嘅人通常即係點啊？有啲人係好握手唔會俾錢咯。OK。跟住但係我連我聽點講嘅有一個我唔知係 idol 係好日系嘅小女，跟住有啲男人係寧願俾好多錢，佢就係兜佢把聲。呢個唔講得，呢個我 man 把你。我真㗎？呢個係你 member 啊？哇，係邊條啊？係咪 Hinako 啊？唔係。哦。講得呢個唔講，呢個唔講。哇，咁正嘅，因為其實香港我聽呢個唔講啊，但係我喺香港我聽講有好多 M 男都係好中意咁樣嘅待遇啊嘅點講啊？係咯嘅待遇係啲中意嘅。係咪咧？其實我唔知，因為我啲 fans 好似都唔係呢種，我唔知點解好奇怪啊！我啲 fans，但係夫婦啲 fans 反而係嘅。係啊，夫婦啲 fans 會自稱自己係狗咁樣咯。我係夫婦隻狗咁樣。即係佢哋 Monochrome 入邊都有上元同埋下元嘅分別，係咪先？都可以咁講。咁其實咧，你就下元都有下元嘅好處，係咪先？真係。做下把位啲人會覺得即係哇佢好似佢個距離感好近咁樣喎，即係好似同佢好 friend 咁樣喎，咁樣咯。咁你覺得即係 Monochrome 未來會係繼續行呢條路，即係有多啲唔知唱片啦，或者idol show 嗰啲嘢啦？都係嘅。我哋因為上年已經去咗 TIFF 啦，咁我哋今年有個新目標就係我哋想喺香港派台。其實我哋派咗一次㗎啦，但係因為嗰次好趕，所以就派完台就冇咗件事啦。即係就咁派完首歌就冇嘢啦咁樣，係啦。咁我哋過咗一年之後咧，咁我哋上年都有首新嘅廣東話歌，跟住就諗住喺今年派台咁樣咯，即係可能派多啲電台啊。新嘅歌叫做咩名？新歌叫索月。索月，即係 sexy 呢個索。係呢個讀法。索聲嘅。係。呢個唔係索聲啊。索死啦！我唔知嗰個索係有啲咩詞語添。嗰個索好似塑膠個塑，但係冇咗下面嗰個土字。咁就係嗰個索咯。你講個索應該係嗰個哇！呢個有啲難搞啊，大佬。係。睇下呢個。我哋切少少，唔係呢個 sock 啊嚇。第二個 sock。呢個 sock。係唔係第二個？嘅中文就第二個 sock。係。OK。索月，即係呢個月。啱埋呢個。點解有個男人嘅？我唔知啊。索月。係，但係呢隻唔係我哋過嚟。我哋未排，我哋未上。未出啦，但係你會出嘅。我哋已經係唱過幾次 live， 但係如果真係要上網睇到咧，就可能等派咗台之後先睇到咯。係啊。
好啊，嗱，我哋而家就有一個環節咧，係我會準備一樣嘢嚟飲啦。咁我就已經準備好啦，但係你一個杯已經太多嘢飲喎，我唔知你點搞噶。你要唔要啊？呢個？我唔係嗰啲啦，我俾你第二個杯先啊。咁我搞一搞佢先。喂，小心！死啦，要搞，好驚添。好似好正啊，要搞㗎。好正嚇。係啊，即係屋企都充滿咯。你準備好呢個好飲啊呢個。白色嘅點解？係啊。我哋可以試下呢個係好健康嘅一個飲品啦，試下啦。點解一鹹鹹地？Cheers！Cheers！點睇啊？好飲，好好飲，但係咩嚟？點解鹹嘅？嗱，其實呢個真係我嘅 sponsor，呢個係亨氏清芥湯。嗱，呢個咧係極品嚟嘅，呢個係法國製造嘅。哦。但係點解佢有啲甜甜地？因為我又係呢一個，係啊，呢一個係真露嘅，溝埋一齊，咪係好好飲喎。真係啊！大家快啲試下咁樣買嚟飲。但係你有冇發覺？嗱，你有冇發覺呢一個雞湯其實佢完全 balance 翻呢一個好甜嘅味道，即係你搞到你覺得係冇咩酒精，又係冇咩糖啊，因為呢個係冇咩激素嘅法國雞嚟嘅，真係好高質呢個嘢。Anyway， 如果你哋喺屋企想煮啲嘢食，你真係可以考慮呢個亨氏清芥湯嚟嘅。係，但係可以唔使咁樣撈埋。但係 anyway 咧，我都會俾呢個時候去嚟推廣一下你嚟緊一啲節目或者你頭先咪講你係有個新嘅咩索月。係啊，新歌啊！我想問條片幾時出㗎？我睇下可以宣傳啲乜嘢，因為呢個我唔講得。唔講。唔係，應該係下個禮拜。下個禮拜。係啊。咁可以宣傳我嘅新單。係啊，可以宣傳啦。係，而家宣傳下之後嘅event 啦。咁喺3月1號咧就會有我嘅生日嘅 live 啦。係，跟住之後咧，我哋3月13同埋14號咧就會去日本遠征嘅。跟住同埋3月尾左右啦，我哋就會有呢個索月嘅派台嘅活動。咁派台就喺電台。即係做完電台訪問就可以喺樓下接我哋，係其實可以唔使嘅，純粹係我哋之後會有新歌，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啦，多謝。好啊，支持下NanaSet 同埋 Monochrome 嘅新嘅機會去多啲認識佢哋。係啦。喂，咁咧我都想問一樣嘢，係你嗱我頭先講你係話你去藝人。但係我都聽講你係即係你喺背後都係一個當係創作者嘅。係。即係你唔單止係表演啦，你都係會幫手去唔知剪片啊，搞啲 social media 係咪先？係啊。咁你會係有啲咩做嘅其實？因為其實我除咗 Monochrome 之外，我仲有做 Nova 嘅。咁我另一 Nova 係乜嘢啊？另外一個團。哇！你係咪搭兩船嗰啲啊？係，我係一個唔專一嘅女人。我有2團而家。喂，你唔好同啲 fans 講啊，冇俾佢哋。佢哋知㗎。OK，好。咁我仲有 Nova，咁 Nova 嘅幕後全部都係我做嘅。咁 Mono 方面就好多都派咗俾其他 member 做啦，所以就喺 Mono 方面就可能輕鬆啲嘅。咁有咩做啊？我通常係負責度橋，睇下有咩拍咁。因為我通常拍完啲嘢咧，啲人都比較中意，因為夠戇鳩。你係輕鬆啲啫。係啊。咁你做呢一個創作者咧，你會唔會覺得有啲扯？即係你同 idol 同事，即係成日要出現，成日要表演，又係你翻嚟度啲橋，諗啲 idea， 剪啲片，你會唔會覺得好扯？又唔會喎，因為我哋其實都好佛系啊，即係對於你係佛系咩？
係啊，我哋拍片好佛系㗎，我哋通常都係拍啲跳舞咧，咁就唔使度橋，咁樣咧就啲人見到你係即興多啲啦，你係即係啊興啲嘅。同埋我哋可能見到網上面有啲咩片就 share 俾大家，跟住就話啊，我哋唔要下次見面就拍呢條片啊咁樣咯。咁簡單嘅啫。係啊，跟住但係 idol 方面，即係可能表演就會落力啲咯，即係每個禮拜都會練習啊。你有冇聽過咧？日本好可以興咩 water 嘅，你知唔知啊我睇嘅？water 嘅係啦，嗰啲嗰啲啊，係我都睇到你有好多嗰啲啦，我哋啲嗰隻 fans 嘢係啊。係呢啲嘅，可唔可以解釋下對一個三唔識七嘅人啦？呢個係乜鬼嘅？死啦！我睇嘅係真係嗰啲打藝啊嘛，即係攞住熒光棒嗰啲啊，係嘛？即係跳舞嗰啲。係，即係嗰啲 fans 會咁樣跟埋你係咪先？係喎，有時有啲 fans 會攞啲 KB，即係啲好光嘅熒光棒啦，跟住就我哋跳舞嘅時候，佢哋會喺台下面一齊跳咁樣咯。但係我哋通常啲 fans 都係中意打 call，即係打 call 就會可能跟個音樂嘅節奏，跟住嗌啲應援嘅口號咁樣咯。係真係係成咯，係成咯。即係你會同佢哋點樣安排呢件事？佢哋好勁噶，佢哋自己識嗌噶啦，即係我哋可即能係佢哋發明定係你發明？日本人發明，佢哋將佢哋發揚光大。即係好似我哋係睇演唱會就會講 enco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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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咁嘛，係咪咁啊？就會喺個歌入面嘅時候已經係咁嗌。通常都係會同佢哋嗌一樣嘅嘢咯，跟住就帶佢哋一齊嗌咁樣。例如咧，じゃあ行くぞ，西馬嗰啲。即係你會講真係個數。係，跟住佢哋就會西馬西巴低係咩事？嗰度就個咋。哦，嗱，我唔驚我係哇！危險啊，曱甴！係冇啊！唉，等先，如果佢喺地下，阿因為溫係咬緊我，唔知。我驚我自己踩死。冇啊！嗰啲嘢佢幾輕鬆佢哋啦。係啊，澳洲嗰啲曱甴好大隻噶嘛，好似話。澳洲可以咁大隻？曱甴？唔係，蜘蛛。係啊，我係蜘蛛可以咁大隻，我就係見到咁大隻，澳洲咪曱甴就咁咯，同香港差不多。你唔驚？點驚啊？曱甴唔會咬你啊嘛，蜘蛛我即係驚蜘蛛都會嘅。好恐怖喎！唔係，唔係我覺得佢個樣好核突。通常最大隻嗰啲係最唔會咬你嘅。啱啱嗰隻咁細隻會唔會？冇嘢啦，中國香港唔會㗎，係咪先？真係啊！係啊，哇！咁你嚟講咧，你叫嗰啲嘢咩西拜？西霸低霸嗰啲。西扮低扮係乜嘢？ Cyber 西扮英文嚟，Cyber。呢個係咪好似 Cypher 嗰啲 rap 咯死啦！唔知。 ？Cypher 西扮西扮係西霸 Tiger。西扮 Tiger Tiger 係老虎個 Tiger。西扮 Tiger 係啊，跟住死，因為其實我冇背點過。解西扮 Tiger？冇，純粹係佢個音好似咧，跟住就會覺得好好嗌啊咁樣。咁呢個好似好冇厘頭。係啊，好多日本都係㗎，因為佢哋嗰啲call 會有咩哈利波特啊、黐卡哇啊，咩都可以攞嚟整 call 㗎。哦係啊，OK，西扮 Tiger，咁你會開始叫開頭叫咩？我冇嗌。唉，我唔識。但係總之係打 call 嘅文化係咁樣嘅係啊。咁香港啲 fans 都識嘅。佢哋好中意嗌㗎，佢哋有時會同啲日本人一齊嗌㗎，即係去日本表演嘅時候，佢哋就會一齊鬥大聲。哦，原來係咁。咁你最即係表演嘅最大嘅場合喺邊度？之前係咪應該就係 TIFF 啦。我哋上年東8月京有幾多人參加？幾多公眾？呢個好難去講喎，你記唔記得啊？因為咧，佢係分咗好多個唔同嘅舞台啦，跟住之後每個唔同嘅舞台就有完全唔同嘅隊表演緊咯，即係可能總入場可能都有萬零人，有冇啊？萬零？唔止萬零人添。黐線！係啊，好多人啦，即係可能你驚唔兩三萬驚啊？都少少熬，但係因為咧好多唔同嘅隊同時表演緊啦，咁就可能有啲
人就會覺得啊，咁我而 AKB 家嗰啲啊，我淨係識係 AKB 有 song，啊，AKB 都有出真係有 AKB。有啊，跟住有啲好紅嗰啲咧，Equal Love 啊，有冇咧 Equal Love？唔記得咗冇啊，有啲咩啊？死唔記得咗添。總之有好多好紅嘅隊，跟住就可能啲人就會咁我呢個時段有個好紅嘅隊同埋 Monochrome，咁我梗係睇好紅嘅隊啦，跟住就少冇咁多人嚟睇我哋咯。跟住其實咁你好懶啊！你即係成班嗰啲真係日本人啊嘛，同埋佢哋喺日本已經有個 market 啦嘛，咁但係我哋係新嚟報道咁樣，但係已經有人睇，已經好開心咯。係啊。咁你點睇 AI 嘅競爭？AI 應該做唔到我哋而家做緊嘅嘢，我估。真？做唔到啩？因為我睇到真係而家日本有啲有啲 idol 團係全 AI 嘅，仲有啲 fans 會出場。呢個唔係今年嘅事，呢個係我好似舊年唔係2年前，我真係喺日本我睇緊電視，跟住我就睇到，咦，佢哋全部係嗰啲即係嗰啲影出嚟嘅，即係佢哋用係會喺個舞台上面咧，有somehow會影到嗰啲 AI 製造嘅嘢咯。係咪 VTuber 嗰啲啊？可能係，但係總之係有超多啲 fans 係有肉體嘅，即係嗰啲真係人嚟嘅，係啊 fans。但係嗰啲 idol 係全部都係影出嚟，即係會唔會有呢個問題？即係唔係問題，但係呢個轉變係啲人好中意 AI 嘅 idol。好似有啲唔同嘅位咧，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可以鬥把聲咁樣問題。係咯，即係可能有啲人中意即係溝通嘅，即係可能你有得同我傾偈啊，有得同你互動咁樣，就中意呢啲嘢啦。咁我哋唯一好嘅位就係因為我哋距離好近。如果係嗰啲Caller 啊、Mirror 嗰啲咧，就距離好遠啊嘛，就可能都冇乜呢啲咁嘅互動咁樣，係有距離感。但係我哋呢啲咁近距離嘅咧，就可能會覺得安全少少。嗱，假設有一個 app，係跟住你有一個功能，即係 AI app 咯，你可以整一個 AI 嘅女朋友，係跟住個 app 入邊係已經有幾個人可以揀，當然係真係個 AI 同個人對白咯，但係你可以揀你，即係佢哋整一個 AI 嘅770出嚟，擺喺個 app 入邊，可以做呢個 virtual girlfriend。如果係揀你嘅話，你會收錢。你會唔會 OK 做呢個 idea？梗係 OK 啦，我有錢收噶嘛，我又冇做過嘢，係咪？係啊，即係可能佢哋要俾一個即係收費一個月幾多錢，因為你做佢個 AI girlfriend。OK 喎，你點睇啊？因為我唔係真係需要付出我嘅時間啊嘛，咁但係啊，係啊 exactly。跟住但係我又可以 keep 到呢班 fans 之餘，佢哋又會俾錢我，其實係一個幾好嘅 win-win 嘅。係啊，幾好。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可以研究嘅方向。但係呢個會唔會太高難度呢？其實我覺得今時今日嘅 AI 咁緊，因為我有 IT 嘅背景，所以我就係咯，所以諗住，喂，今時今日有啲咩可行嘅方法，又係使用到 AI，整個 AI brand 又出嚟，係整一個係啦。所以我都諗緊，喂，不如我有一個咁樣嘅功能，因為好多人係好想一個，即係揾一個伴咁樣。係。咁有呢個我就。但係 AI 嗰又唔係實體，可能佢哋又會覺得差啲喎。因為通常情侶就你係咁啦，你男仔都可以買個公仔，之後擺個電話喺個頭嗰度，咁樣就搞掂，係咪先？即係你都有啲幻想咪得咯？會唔會呢？我未試過咯，死啦！但係我好似之前有好中意過一個二次元嘅角色，跟住呢，我會成日買佢啲嘢，跟住買佢嘅枕頭套，跟住當係佢喺我隔離瞓覺咁樣。即係我知係日本嘅人係同嗰啲枕頭結婚。結婚？係啊！即係佢喺嗰啲我唔知咩啲
教堂嗰啲婚禮嗰啲啊之類嘅嘢咯，即係拖住個枕頭就嗰啲咯。嚇、有咁誇張咩結婚喎？係啊，嚇、咁可能香港都 OK 嘅，可能香港都有呢啲人嘅。係香港當然有呢啲人啦。咁你 merch 咯嗰啲嘢，你有冇研究過？即係 sell merch 會唔會賺到錢嘅？都有。你個 IP 都係值錢噶嘛？都係嘅。我之前有出過枕頭套咯，都。真㗎？係啊係啊。你好似想要。我唔講㗎，我唔講，但係我即係講，喂呢個危險啲㗎。唔危險㗎，OK 㗎，好普通一個枕頭套嚟㗎咋。OK，枕頭套啦。What about 嗰啲模型嗰啲嘢？冇啊！呢個得立牌咯，即係一塊亞克力膠片，跟住咁大到。係啊，有啲人會帶佢食飯咁樣咯。OK。係有種好似我係陪住佢嘅感覺咯。係。喂，咁我去到差唔多嘅時間咧。我都係開頭我諗住，不如你俾啲嘢你可以簽嘅咁樣。咁你話咧你今日有一個大驚喜嚟嘅。係啊。哇！呢個係770。係啊，呢個係我。係佢嘅，哇！係你喎。我揾人畫㗎，呢個係咪好靚啊？係呢個有個好大卷嘅嘢，會唔會知道？我睇下先。喂，我拆出嚟先。我驚你唔想要添，俾咗你之後。得，點睇㗎？呢度。呢個就係咧，我哋嗰團嘅 poster。呢個係上年我哋。俾個鏡頭睇下呢個。呢個係我哋上年3週年嘅時候影嘅 poster 啦，跟住我哋全部簽晒名。哦，幾好喎！喂，咁你其實唔使簽名喎。唔使簽名。我想，因為我哋想喺呢一個 studio。你想擺喺度。佢係咯，所以不如你係再簽一次咯。再簽一次。係啦，可以嘅，你可以喺你個頭上面。我呢度，使唔使寫名？係啊。喂。哇，幾好啦！好啊。跟住仲有㗎。乜嘢啊？有3本書。哇！呢個咧正喎。就係 Mono 嘅書啦。但係你睇下呢個。係啊，2本都係 Mono。呢本書入邊係，全部係相喎。係啊。呢個就係我哋第2本書。哇！我覺得我哋嘅 crew 應該有興。真係㗎，仲有一本我自己㗎咯。佢哋可以攞翻屋企。係啊。跟住呢個就係我今年喂，你領啊！仲有一本喺度。我擺喺嗰度，佢哋可以。做咩有紙巾嘅？跟住仲有一本，呢個就係我動漫節出嘅書。可能呢個好啲啊！你係嗰啲係超密實，所以冇乜嘢。呢個係啱啲斯文嘅男。係呢個都係嘅，呢個都係着住呢件衫，呢件衫。索月。即係索月咯，我哋首新。我以為仲未出喎。我哋出咗 live，但係未出。OK。唱片未出咯。係啊。咁呢個有得賣嘅嚇。呢個已經有冇咧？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添。你有冇網站可以買啲 merch 咯？都有嘅，Mono 有咯，但係我哋最近下晒架啦，因為就係年宵咧，諗住一次過就整個清貨價咁樣出晒。make sense。好，喂，咁幾靚喎。係啊，特登揾攝影師影㗎。嗰陣仲係短頭髮。OK。係啊，有晒5個 member。我哋係行優雅路線咯，即係我哋 elegant。係。好啊。我就唔係啦。你唔係啊？你係麻甩嗰啲咯。我係麻。喂，咁多謝麻甩嘅Nana Set。係想我哋嘅第一集嘅鬼講經。係啊。哇，拜拜。多謝，拜拜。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バイバイ。